周星，等咗好耐啦，係嘛？3個鐘頭到啦。關於嗰啲錢咧，我啊諗住啫。世傑，你係新加坡過嚟撈，人都唔識得過。我介紹份工俾你，初個3個月嘅人工，全部俾晒我，好啱啊！我知，不過你知你啱開檔係嘛，好多道具又要再買過。我唔理咁多。我而家攞住啲錢啊！聽日你唔俾買個1000幾蚊，你以後唔使只喺香港撈。我聽個門喺嗰邊啊！阿哥，你攞翻佢啲錢，佢聽日嚟拆骨都有份啊！我哋唔使食啫，阿媽都要食噶嘛。晏晝寄咗佢先啦。你估下我係邊個？你梗係你啦。算你啦。喂，我琴晚發咗個夢啫。發咗個咩夢啊？我發夢同一個人喺水底度跳黑數咯。呢個梗係唔係我啊？點解啊？我唔識游水噶。發夢啫嘛，咁都呷醋啊！點啊，大發明家？喂，魔術師，咩嚟㗎呢個？哦，你教我玩套魔術，我就話俾你知。睇住啦！啊，幾好玩噃！送俾你玩啦。喂，田雞啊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哦，呢個係我最新發明嘅防盜器。如果啲賊入咗屋啊，經過我呢個電眼，裏邊個笑彈就會爆炸，實笑死佢啊！笑彈點可以捉賊啊？呢個我大佬薛志文啊，最近電視台冇得撈啊，苦瓜乾咁。入去沖杯菊花茶啦！我入去沖下菊花茶先啦，死人頭啊！打死你！幾好玩喎！係幾得意喎！仲可以遙遠控制添啊！個遙遠控制器咧，我笑彈咧，我抌咗個袋入邊啊！點樣撳啊？喂，警察局啊，工商銀行俾人打劫啊！而家呢站喺邊度啊？去到牛津道度啦。喺度做咩啊？喺度笑緊啊！我哋睇下。咩事啊，警察先生？呢個世界唔知係咪變得太快呢？好多嘢我哋都唔明嘅。係啊，只有上帝先至會明嘅。或者係都唔定啦。你又得喎。郝經理喺外邊。叫佢入嚟。鄺經理，
你睇，呢個係上個月收視率，呢個係今個月嘅收視率。自從你上任以來，本台嘅收視率跌咗100萬，你自己心知肚明啦。董事長啊，你聽我講啊，我成與敗，白紙黑字，唔需要解釋啦。各位董事有咩意見？你估下幾多秒？6秒咧？你輸咗啦！我輸咗。2秒4。係啊。各位，而家我介紹本台下一個月嘅新經理，叫黃小姐入嚟。各位，黃小姐咧係我喺隔離台以高薪請佢過嚟嘅，佢嘅才華相信唔使我介紹啦。各位睇下佢嘅白頭髮都可以知道。黃小姐，請問你可以將本台嘅收視率提高幾多呢？黃小姐，請問你用咩政策呢？好簡單，順我者生，逆我者。做咩啊？哇！打中2隻烏蠅喎！點止打中，隻隻中正肚臍。鐵腕政策，犀利，好嘢。我預祝黃小姐嘅鐵腕政策成功。而家我同你戴上本台嘅台徽。蘇蝦仔未出世都去揾玉皇大帝，聽佢講翻啲OK，下一位葉超群。蘇蝦仔未出世都去揾玉皇大帝，聽佢講翻啲世俗條例。唔得，下一位李麗萍。一早就知你唔得㗎啦，你啲震音啊，好似摩打咁，聲底又唔好。你把聲好好。同貓王一樣金喉，呢啲叫做天分，天生專冇得怨嘅。樣樣都講天分，咁呢個世界咪好唔公平？人家本身生出嚟就唔公平㗎啦嘛，咪點解我生出嚟靚仔過你啫？你冇得怨㗎嚇。薛之文，係。整多2個包話。蘇蝦仔未唔得，第2個黃美美，黃美美，整多個巴嚇。蘇蝦仔，有冇搞錯啊？唱咗3個字。 3個字係知你有冇天分，天生出冇得怨嘅。唔會死。